咁啊，黃晶導演咧就同我講 testing， 咁佢咧就話最重要咧就係要有2個動作，觀眾咧睇落去好有印象。其中一個咧就係觀眾一睇落啊，佢真係好似阿邊個啊咁樣。影壇人魔。好嚟，我對準備。有一個好似姓詹嘅，即係唔知係邊個鄉下，嗰個真係搞笑。有一個叫瑞文，佢又係好離奇嘅，騎呢到不得了。拍嘅時候咧發癲咯，自己喺度係啦。咁導演又撳唔到佢喎，佢中意講咩台詞又講咩台詞喎。Surprise！ 係咪大家都好想24小時都見到我咧？我知嘅，我知嘅。Cut，OK，得。